呢度係 Henderson 89011 Zip Code， 呢度係呢一間屋嘅社區。呢一條街係一個 cul-de-sac 嚟嘅，嗰邊係冇出口，係喺呢個社區呢一條街度入嚟嘅。然之後今日睇嘅呢間屋呢係一間2層屋嚟嘅，2013年起。咁佢屋隔離呢一度呢係有一個冇屋嘅一個可以係行人通道咁樣，咁所以同左邊嘅鄰居係相隔比較遠嘅距離。呢度嘅社區管理費 HOA fee 係50蚊一個月。呢度附近有新起嘅 Master Plan 社區 Cadence， 亦都有高爾夫球場社區 Tuscany。附近都有一啲嘅超級市場，好似 Smith 嘅 Grocery Store。咁呢一邊呢個區咧，而家仲係發展緊，起緊好多新屋社區嘅。咁呢度呢係入咗度閘之後，佢有一個嘅自己嘅一個 side yard， 好似有個 court yard 咁樣，同個後院係連埋一齊嘅。呢邊可以通到去後院。咁呢度係呢間屋嘅正門。入到嚟屋入邊呢度，門口呢個玄關位係一個 vinyl 嘅 floor， 一個塑膠嘅地板。然之後右邊呢度有一個嘅 closet。呢間屋嘅客廳係做咗地氈。入嚟咧，呢度係個 living room 個客廳。望返轉頭，呢度係入口嘅位置。呢間屋好光猛嘅，呢個屋係坐北向南。咁開晒所有窗簾之後，其實唔使開燈都好光。呢度係廚房，廚房係 granite countertop， 黑色嘅 appliances。呢度有個細細嘅 pantry。然之後雪櫃，雪櫃都好新淨，好似冇用過咁樣嘅。呢個係後期擺落去嘅呢個係啡色嘅櫥櫃。間屋都整理得好乾淨，地氈亦都係有吸塵啊咁樣洗過嘅痕跡。呢啲櫥櫃都好乾淨嘅。呢度係個 sink 下邊都係好乾淨嘅。廚房隔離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飯廳，飯廳呢度有個門係可以通出去後院嘅。呢度係後院，種咗一啲樹。咁隔離呢邊就係通返出去頭先嗰個 courtyard 嗰度，有部冷氣機。呢度係通返去 courtyard。個地氈嘅狀況都好好嘅。然之後呢度係1樓嘅 powder room， 隔離呢個係2個車位嘅車房。呢度係擺咗一啲嘅 storage 嘅架。garage 個樓底都幾高下。呢度係個熱水爐，有埋 water loop 可以裝軟水機。
呢間屋係1800幾尺，樓上有3間房，一個廳，總共係有2.5個浴室。見到呢個地氈都係有洗過、吸過塵嘅，整體狀況都唔錯呢間屋。咁一上到嚟2樓呢一度呢，係一個嘅 family room， 2樓嘅客廳，非常之寬敞，咁有3隻窗都係好明亮嘅。然之後發現呢個窗係可以望到賭場街㗎，呢一邊呢個窗。呢邊呢個窗咁樣可以望到出去賭場街，咁樣過年啦，New Year 啊，July 4啊，咁樣都可以睇到煙花嘅。呢邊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亦都呢一隻窗係可以睇到賭場街。然之後呢邊係主人房嘅浴室，有 double sink。Granite countertop。而家呢個廁所係冇開燈嘅，但係非常之光，佢亦都有一個好大嘅窗喺度。浴缸同埋企缸係分開，狀況都係好乾淨嘅，一體式嘅企缸。呢邊係個廁所。2013年嘅屋其實都係非常之新。呢邊係佢個 walk-in closet。再行出去呢一度係個 laundry room， 洗衣房。呢度見到有少少咁 settlement crack， 咁佢補過有少少顏色唔一樣。然之後走廊呢度係通去 hallway bathroom， 呢個係 hallway bathroom。浴缸亦都係好乾淨，一體式嘅，好容易打理。Granite countertop。然之後再過隔離呢度係個客房，而家呢個房都係冇開燈嘅，都係非常之光猛。呢個係第2個客房，呢個客房有個 walk-in closet。呢邊嘅風景比較遠啲，亦都可以睇到賭場街嘅。咁隔離因為冇屋冇鄰居擋住，咁所以可以望得好遠。然之後走廊呢度有一個嘅大嘅 linen closet。